好，咁今日我哋煮呢個豆腐火腩飯，咁啊香港咧又叫做男人的浪漫啦。咁而家開始，首先我哋炸咗啲豆腐先。炸豆腐咧，啲油咧一定要燒得好慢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啲豆腐就會散晒嘅。好啊，炸到佢燒到你，好啊，啲油燒到佢出晒煙咧，就可以落豆腐啦。搞你豆腐咧落咗咧就唔好喐佢住，等佢定咗型先喐佢。好啊，差唔多定咗型咧就輕輕推一推佢。咁豆腐我哋一定要用包仔豆腐先好食嘅。好啊，定型啦，我哋開始可以料散佢啦。好啊，呢度。好啊，跟住我哋唔使洗鑊噶啦，呢啲料頭包一包佢，有菇片，有少少蒜子，有蒜蓉同埋薑。好啦，落埋啲火腩落去，輕輕爆一爆佢。好啦，跟住你落少少豉油醬。啊，即係落水你落多少少，因為咧豆腐火腩飯係要有汁㗎。好啊，俾味，少鹽，少少糖，味粉，一定要落蠔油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擺埋啲豆腐落去，輕輕燜燜佢。跟住我哋揦定少少加粉埋芡，好啦，燜到啲豆腐入味咧，我哋就可以埋芡啦。要細力啲啊！如果啲豆腐咧就好容易爛啦。好啦，然之後最後先落老抽，咁啲色就唔會啞色啦。跟住加少少麻油落去。好啦 ，OK 啦，有啲汁嘅一定要。好啦，咁加埋個白飯就係豆腐火腩飯啦。好啦，咁豆腐火腩飯就做好啦。咁你炸豆腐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夠猛油，好猛油落去，跟住就唔好撩佢，如果唔係就會散噶啦。咁一定要落豉油醬啦。咁爆香啲火腩先好落水。咁最後埋嘅時候咧，都係最尾先落色，如果唔係就會啞色噶啦。多謝晒大家。